嚟到第二條呢一度咧，佢就講到有一個 graph of the equation 3y 等於 2x 加6，亦即係一條直線咧，其實就會係 intersect the x-axis and the y-axis at point A and point B respectively。就即係話嗰一條直線咧就會相交 x-axis 咧就會係 point A，以及相交 y-axis 咧就會係 point B 啊。咁你咧今次就想 write down 翻呢個 coordinates of A and B。咁 write down 嘅話，其實就可以直接寫答案啦。咁不過喺呢度咧，我都詳細作為一個解釋啊。好啦，咁留意住，對於我哋 point A 嚟講嘅話咧，我哋今次就要 put 啦 ，put 啲乜嘢咧？由於 point A 係喺 x-axis 上邊啦，咁所以亦即係話佢嘅 y coordinate 咧就會等同於0。咁所以我哋就 put 翻呢個 y 等於0落去以下呢個 equation 當中。咁所以3乘0就會係0啦。因此咧，我哋0就會係等同於呢個 2x 加6，最終咧 x 就會係等同於-3，因此 point A 咧就會係-30。咁然之後 point B 咧就喺 y-axis 上邊嘅意思咧，就即係話對於我哋 point B 嚟講，佢嘅 x coordinate 咧就會係等同於0。咁同咧就要記住啦，喺 y-axis 上邊嘅話，就即係個 x coordinate 等於0啦。咁我哋代翻入去嘅時候，2乘0咧就係0啦。因此我哋而家呢個 3y 就會等同於0加6，最終咧 y 就記得到係2，所以呢個 b 咧就會係0，2。我哋就會有以下呢兩個 point 嘅 coordinate。咁一般嚟講咧，其實同學就必定要了解得到，其實呢一個關係咧係一條直線嚟啊。咁我亦都 sketch 翻幅 diagram 出嚟。咁我哋就有呢個 x-y axis 啦，亦都有呢個 origin 啦。咁然之後對於 point A 嚟講咧，就會係呢個-30，以及 point B 咧就會係0，2。咁而嗰一條直線咧就會係穿過呢兩點嘅，咁橙色呢條線咧就會係3y等於2x加6啊。